伊之歌仔6月22日啊 ，Eden 同埋古巨基就派台合唱歌《漂流教室》。好可惜出嘅嗰一日，再加多兩日之後，我都因為做緊嘢，所以冇得即刻就拍低呢個歌嘅感想俾大家知啦。點解我會咁想講呢首歌呢？就係因為其實我喺小時候，即係中學嗰陣時啦，係古巨基嘅die hard fans 嚟。而我第一隻會買嘅 CD 咧，亦都係古巨基嘅大紅啊。而本身係古巨基獨唱嘅《漂流教室》咧，亦都係呢一隻碟入面嘅歌嚟嘅。呢隻碟至今咧就距離18年啦。2004出嘅碟啦，咁入邊主要就係漫畫主題人物，又或者係漫畫名去做歌名嘅。啊，順帶一提啊，嗰隻碟入邊我最中意聽嘅三首歌咧，就係《美雪美雪》、《小流氓》同埋呢一首當時冇派到台嘅《漂流教室》，好好聽。其實呢首我唔知點解嗰陣時會冇派台。呢一首合唱版作曲张佳添，填词就系林夕，编曲就系 Rubber Band 嘅御用 keyboard 高手啦，就系 Patrick Lui。监制咧就系今次除咗舒文监制之外咧，古巨基亦都自己有参与喺入面啦。依家一齐嚟听一下我成首歌入边最中意嘅部分先。曾经写双手给他抹眼泪，拿来抱你以免你的心碎，一个又一个也得过去。而我已透视你，怕寂寞叫你遇上我，所以不得不一起。點解我最中意呢個位咧？其實就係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聽和音嘅人嚟。咁 Eden 喺第二段 First 嗰度開始咧，亦都有好多精心編排過嘅和音喺入邊啦。點為之精心編排呢？咁就係、是、譬如聽翻原版啊，曾經這雙手給他抹眼淚呢句啦，原版嘅和音係點啊？曾經這雙手給他抹眼淚。嗱，呢句為例啊，咁 Eden 新嘅嗰個版本又係點啦？曾經寫雙手給他抹眼淚，拿來抱你以免你的心碎。嗱，原版就寫雙手給他抹眼淚，咁 Eden 呢個咧就。借雙手給他抹眼淚，咁係唔同。咁原版嗰個就唔係話唔精心編排，其實就係一個比較大路啲嘅和音方法啦。我自己覺得，咁 Eden 呢一個咧係有唔同嘅，就即係唔係一啲好大路嘅做法嚟嘅。咁呢啲又係呢首歌嘅特別嘢啊，唔係淨係呢幾句㗎。咁啊之後嗰啲其實都係幾特別嘅。咁通常聽呢一啲由 solo 獨唱歌變做合唱歌嘅歌咧，我最中意聽嘅就係呢一啲咁樣嘅和音位啊，聽呢啲。位嘅嗰啲合唱味同埋个合唱嘅意义咧，我自己就觉得啊，比起你一句之后我一句，我一句之后你又一句嘅嗰一种编排咧，咁、那个意义系更嚟得大啊！尤其是系当呢两个人把声都咁夹嘅时候啦，两位声底都系比较薄嘅，咁啊薄唔代表唔好听，薄都可以好听啊！咁讲真啊，我真系要睇翻歌词个分配嗰度咧，我先至能够 firm。第一句開頭嗰啲位係 Eden 唱嘅，因為我自己聽到係好似有少少古巨基味。咁古巨基佢自己亦都有講過啦，就覺得 Eden 佢嘅假音係好好啦，就擁有一把好滑溜、好靚嘅假音。如果太後生嘅觀眾咧，可能你哋又唔知啦。古巨基咧以前啊就有假音王子呢一個朵啊，咁可能係因為可能佢把聲本身咧都比較高啊，比較薄啦，然之後轉去假音嘅時候就會好順暢。好似奶油咁啊！以前啲人話，咁所以就會好聽啦。咁但係當時嘅古巨基咧，就唔係太滿足於呢個稱號啊，因為佢係講緊希望大家可以多啲留意或者注意佢把真嘅聲。喂，但係俾假音王子去讚假音好咧，係好有公信力嘅喎。兩個人合作咧，睇落都相當愉快啊！首歌一出嘅時候咧 ，Eden IG 就話啦：細細個睇係咪小兒科啊？點估都大個咗之後可以同古 Sir 合唱 ，so crazy！ 咁就多謝古 Sir 邀請啦。咁啊，古巨基下面都留翻個言喎。細細個就睇《大叔的愛》啊，點估到大過咗係可以同甜甜合唱啊！真係 so case， 多謝甜甜接受邀請。風趣嗱，就咁講呢首歌唔計佢係合唱啦，到底新舊個分別有幾多咧？嗱，舊版個 BPM 咧，即成首歌嘅速度咧，就快少少嘅，就63左右啦。啲敲擊樂器就由第二段 first 就開始響起啦。曾經这双手给他抹眼泪，
咁就比較工整，好順暢嘅一個 range 嚟。如果係鍾意 K 歌又或者係舒爽度行先嘅朋友呢，可能就會比較鍾意原版個 range 都未定。而新嘅合唱版呢，個速度就再拉慢咗少少，就 56bpm 左右啦。然後樂器呀，主要就係由 Patrick Lui 去編嘅鋼琴啦。雖然聽落呢就冇原版咁舒暢呀，咁但係呢咁樣編呢又有種優雅嘅感覺喺度，你聽下啲鋼琴你會 feel 到。敲擊樂即係套鼓呢，都由原版嘅第二段 first 開始入呢，就再推後少少，就第二段嘅 chorus 先至開始入。多謝你，如今我輸得起，誰又是做人世，眼淚不等。OK， 咁並且套鼓喺 mixing 上面咧都冇原版咁突出啦，咁就擺翻後少少，咁就 focus 翻喺人聲同埋一啲弦樂嘅墊底嘅音樂入邊。啊，呢、這個 MV 咧，咁因為入邊其中一幕就係講 Eden 啊同埋心儀嘅 Natalie 就去機仔嗰個新碟簽名會啊。咁對於呢一幕咧 ，Eden 就講笑話，終於就體驗到呢一個前夫嘅感覺，即係陪個女仔去見自己個偶像咁樣啦。冇錯，呢、這、一個笑啊！全個世界應該得12個人可以講嘅啫，我覺得佢仲未明一個前夫嘅感覺。唔知大家對於新舊版有啲咩意見啊？就留言話俾我聽啦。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如果想繼續留意有啲咩新歌會做評論嘅話咧，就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 啦。逢星期一、星期四會出我嘅個人生活片啦。依支歌仔呢個系列咧就會不定時咁推出嘅。訂閱完呢個 channel 之後，記得撳埋鐘仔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